係咧，好似講愛情片，大家呢個即係同埋即係有幾樣嘢講下咧，就係最近有幾個人啊，即係鐘楚紅老公死咗啦。我講緊鐘楚紅咧就係咧好有原則嘅一個人，就鈍啲呢個人就係即係嗰陣時咧，我喺邵氏嗰時咧，佢喺邵氏拍緊《星際鈍胎》，咁我哋咧就個叫做鈍胎嘅，你知唔知？張國明嗰套啊，係啊，但呢個人真係非常有性格嘅，即係佢操守係非常之好。我話俾你聽，有某闊少咧，就係咧叫佢上去遊艇度，就係俾 blank check 佢，問佢要幾多錢，佢係刮咗佢2巴嘅。鐘楚紅，即係我真係好少識得人咁乾淨利落嘅，真係。嗰2巴即刻要坐快艇走嚇，冇嗰2巴走得都走得，走得，即係香港人都強姦嚟咩？香港人唔會咁，你知唔知啊？好有原則喎。係啊，呢個女仔非常有原則啊，咁就係嗰陣我成日嘲笑佢嘅，即係咁呢個就係。因為佢咧得閒就會睇畫展，睇畫展真係令我好驚奇，你知唔？唔係喎，我記得我親歷其境㗎，就係睇個大島渚嗰套門片咧，北京東京都冇嘢，佢就同我同場嘅，因為我又遲到，佢又遲到，佢係等人，我係等人，我唔知佢等嗰陣時等佢。佢就係好環保嘅，我話俾你聽。唔係佢人好好嘅，好 nice 好 nice。嗰陣時佢曾經有成10年啊，全香港最靚嘅女仔嘛，好清係。咁咧就係企喺花園度咧，閘人哋啲車邊個煙多咧，即係佢就去告人哋，舉報人哋啫。佢冇嘢做咩？點解做啲咁嘅嘢？咪嫁咗人之後哦，我記得佢係第4㗎嘛。車佬邊個煙多？你知唔知？佢係選第4㗎嘛？佢3甲不入㗎嘛？係啊，跟住拍嗰套，買好多套嚇，好霉嗰陣時。唔係好霉，你唔可以咁講。你即係有好多套播片冇人睇。唔係，佢唔係淨係拍一套嘛嚇。但係阿蕭生，其實你對鐘楚紅佢做個戲有冇？個戲就麻麻地啦，我都話啦，佢做過《我星星月亮太陽》啦。係啦，就係嗰套比較印象深啲啦。同埋同阿關海山有一套噶嘛。即係男與女。我覺得佢做戲都係做自己咯，佢啲戲就麻麻地啦，即係咁。佢就做自己，但係好有原則。呢啲係啲香港女仔先會咁有原則，即係我又唔相信大陸女仔同埋台灣女仔會咁做。大陸女仔咧，佢就係有3000萬都好啦，即係台灣女仔啊，嚟講台灣女仔嘅分別就係佢有3000萬身家都好咧，有人出300萬同要佢瞓咧，佢一定瞓。即係香港女仔咧，就睇佢有冇錢啫。佢冇錢咧，佢一定瞓；佢有3000萬咧，佢就唔瞓。你知唔知？呢個就係香港女仔嘅道德同埋台灣女仔嘅分別。啲人同我咁樣講。唉，咁啊，阿先生講翻你個愛情片咧，你當愛情片多唔多嘅？唔多㗎，不過但係即係每個情都有啲，即係愛情啊。臨到尾我就話我啲愛情係寫得好好嘅。即係今日啊，超成一次講翻要重拍歡場啊嘛，佢覺得呢條橋真係正嘅，真係咁樣係。即係一個《逃學威龍》嘅女性版。唔係嗰個有個 serial killer 專殺啲級女嘅，咁於是差婆去臥底做級女，呢個真係好笑。處境戲嘅，但係呢個唔係愛情橋嚟嘅，唔係愛情片。我覺得愛情片嘅最高原則就係所以我真係唔明無線嗰啲人學咩師，即係唔好講話曾麗珍嗰啲，即係權傾朝野，即係成個無線戲劇組嘅靈魂。即係我覺得佢真係連入門都未入。愛情片永遠好睇係痴情，你知唔知啊？挑亞晶啲人不停變心嘅，邊度好睇啫？即係好似長毛咁，你唔好覺得佢嘅愛情係好偉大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如果你咪移情別戀，不停戒完呢個戒嗰個，咁呢個就大鑊啦，係咪啊？即係唔會感人噶嘛？愛情片即係你唔痴情嘅愛情片邊好睇？嗰個咁來出名嘅愛情片，永遠都係痴情。Love story 都係咁啊，好簡單嘅骨架啫嘛。頭先阿先生講緊嗰個長毛係另外一個人嚟嘅，唔係我哋面前嗰個長毛嚟㗎。言論有自由㗎，冇問題嘅，係嘛？大家睇下出名嘅愛情片咧，即係話，即係其實最出名嘅愛情片，即係好似呢一個Waterloo Bridge。我哋細個就係嗰啲女人個個都睇到，即係睇10幾次睇落。係呢個因為雲斷南橋，惠雲里啊。即係講個人去打仗呢一個佢去咗 Waterloo Bridge 做妓女啊嘛，翻嚟已經死咗啊嘛。咁呢一個就係最著名喺我哋嗰個時代咧，呢個80幾年啦，嗰啲女人睇10幾次愛情片，就係呢一個 Somewhere in Time。時光倒流70年，哇！真係覺得浪漫啦。碧麗公主年幾啊？呢部戲係。而家睇翻係咪？你有冇睇過《時光倒流》？有，我最近喺美高梅嗰個台嗰度睇。係啊，我哋一定睇過，唔使講，我哋淨係記得超人嘅，唔使驚。係啊。係啊。喂，喺
travel back in time 去追尋一個心目中嘅女人，即係呢個係幾浪漫。即係我都話啦，嗰個大原則就係第一係要痴情先好睇嘅。嗰個人不停花心，咁係第二種片，呢種係喜劇嚟嘅，即係佢唔會令你當戲會長，你知變咗搞笑嘅，即係嗰個嘢不停去搞，戒完呢個戒嗰個，咁你咪喜劇嚟呢個，即係唔會感人㗎。喂，而係愛一個不能夠愛嘅人，即係痛苦㗎嘛，而係不停為佢作出犧牲㗎嘛。喂，邊個偉大嘅愛情古仔唔係咁樣嘅啫？我都唔明白嘅真係。係咪啊？紅與黑啊，雙城記啊，冚唪唥都係呢呢個即係武俠小説，就再將佢 typical 提咗，就係一落山梗係中意，梗係愛上咗即係嗰個敵人個女噶嘛，即係係咪？即係呢個羅密歐與朱麗葉嗰個就係仇人嚟噶嘛，即係你點解唔能夠愛嗰個人？有好多理由啦。佢屋企係你仇人嚟嘅，即係呢個武俠片就最中意啊，就係仇人個女，即係呢一個係嘛？羅密歐與朱麗葉就係仇人個女咯，即係咁樣，兩個 clan 係敵對噶嘛。仲有《倚天屠龍記》啊，楊逍同埋呢個紀不悔嗰個啦，係啊，唔係仲有趙明都係啦，趙敏都係啦，趙敏係蒙古人嚟噶嘛，呢個最容易啊，呢一種寫法，唔同種族啦，即係唔同種族嘅戀愛啦，呢個係唔同階級嘅戀愛啦，唔同階級嘅戀愛啦，或者佢已經嫁咗人啦，啱唔啱啊？或者佢係你好朋友嘅情人啦，咁呢啲都係一種唔能夠愛。最難寫就係兩個人因為性格嘅差異。相愛唔能喺埋一齊，哇！呢個係非常難表達嘅。馬田史高西斯有一套 New York， 即係羅拔迪尼路同埋呢個麗莎明尼里嗰套。咁但係即係其實個效果係幾難處理，好難寫得好嘅。俏郎君就係啦，你知唔知啊？芭芭拉史最新嗰部俏郎君就係寫兩個人，一個係社會主義者，但係佢調翻轉喎，佢個女仔係個女仔係社會主義者，你真係見到佢喺街度示威㗎嘛？即係就 Way We Were 啊，The Way We Were。但係嗰個佢又呢個最難寫嘅，好難令人哋認同嘅，即係啲人覺得。屌你咪走一走佢啦，即係會係咁嘅咧，何必要個夾頸係都要？係啊，我睇嗰套戲嗰陣時有好多人都係咁問啊。點解係都要死個夾頸嘅？你咁愛佢咪算數啦？係啊，即係好難 convey， 好難寫嘅呢種係冇乜說服力，冇乜說服力。咁唔同階級嘅你就係呢一個風月俏佳人啦，即係 Pretty Woman 啦，即係呢個即係我哋話嗰個，即係其實同停不了的愛一樣。嗰個舊橋都好犀利㗎啦，係好舊橋嚟。嗰個其實係來自我都話啦。其實啲橋你要立即知道個源流係乜嘢嘢，你一講我就知道源流咩？呢啲係最出名嘅嗰部就係叫茶花女啊嘛。其實呢條橋就係茶花女啊嘛嚇。法國仲有一個係咪應該絕症橋啊？係絕症橋咧，絕症橋係第二種橋嚟嘅，即係愛情故事啦。係啦，絕症橋可以係愛情故事，可以唔係愛情故事。唔係我意思係 Love Story 嗰個套戲。唔係你中意一個人，佢就死，咁呢個亦都係不能夠愛嘅理由，因為佢會死 Q 咗噶嘛，即係咁。我話我中意嗰條友，嗰條友又中意你，冇理由分開你兩個。挑咁你兩個咪結咗婚啦，以後幸福生活都寫 Q 咩？即係咁樣，係咪揾氣嚟做？兩個咧又要鬧交，屌你先又要好掛住對方，其實冇嘢喎，即係冇一樣 barrier 喺中間。呢啲變咗係揾氣嚟做，硬係唔喺埋一齊，你死咗佢啦！你咁樣，不如快啲跳樓。仲有冇啲新派啲㗎？中意嗰個係女人，原來發現佢係男人咧。都有，唔係呢個好舊㗎啦。係咪呢個 Some Like It Hot 啊？ Some Like It Hot 係嘛？即係原本係兩個人係呢個男人嚟嘅，俾黑社會追殺，跟住扮女人啊嘛。呢條橋咪收尾許冠文抄咗佢啊？即係呢個係啊，仲啊葉倩文做嘅，唔係鐘楚紅。鐘楚紅嚇咁就即係話，即係最近就係呢一個就係咩咧？嗰個即係真人真事版發生咗，就係嗰個美國嗰個議員啦，中意就係布殊嗰啲人嚟嘅，佢就 family value 就反對人同性戀，喺機場嘅廁所度伸隻腳過去撩人，呢啲隔離嗰個友係差佬咧，拉咗60歲，你知唔知啊？係一個已婚嘅男士呢個大鑊啫。喂，呢個係應該係春光乍泄橋嘅呢條位，係咪？伸隻腳喺個廁格度伸隻腳過去撩你隻腳。咁呢個事實上係會有，因為佢外國好多同性戀者都結婚嚟掩飾㗎嘛。係啊，唔係佢做從政更加需要啦。你有一個即係正確嘅政治正確嘅鋪